嗱，講嘢。嗱，我哋用呢個嘢嚟執平佢啦嚇。呢個班蘭蛋糕嚟嘅。呢隻叫做膠刮啦嚇。如果你唔執平佢呢，就佢到時個表面呢就會發開出嚟嘅，所以就唔係咁靚，所以最好就執平佢啦嚇。呢邊呢，就用呢個彎形嚟執啦嚇。其實都好難執啊，好難執，算啦，唔好啦唔好啦。